玩完其他，跟住我就要拍一個材質包介紹啦。嗱，我只係介紹得更多集，其他我就等觀眾慢慢發掘啦。首先呢，佢嗰個材質包係好似 Minecraft 普通嘅材質包嘅啫。如果顯料嘅話都係冇變過，但僵屍嗰啲都有變，只不過係變咗個皮膚啫。冇錯。我再照一隻僵屍像，你睇下。我估呢個作者應該係做咗好耐先至做完呢個材質包嘅。好啦。點解而家仲未出嗰個飢餓遊戲呢？其實係因為我就嚟好啦，未出飢餓遊戲嗰個消息呢，咁我就等下次再話俾你聽。暴露信息先。咁我哋今集嘅實況就係咁多，喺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